你曾經會唔會覺得自己身上背負住難以磨滅嘅重擔，彷彿罪孽深重，好似嗰啲洗極都洗唔甩嘅朱紅色斑點，深深咁烙印喺你嘅生命裏面。無論點樣努力去遮蓋或者彌補，心靈深處總係擺脫唔到嗰種陰影同自責，覺得自己點都無法變得純潔無瑕。但係喺呢個看似無盡嘅絕望之中，有一把充滿無限慈愛同憐憫嘅聲音，透過聖經以賽亞書1章18節，向我哋發出一個驚人嘅應許。他咁樣講：你哋嘅罪雖然好似朱紅，必變成雪白。呢個唔單止係一個承諾，更係神對我哋無條件嘅愛同恩典嘅最真實表達。呢個雪白嘅應許，唔係一句空泛嘅話語，而係一份真實而且足以改變一切嘅神聖洗淨。無論你過去曾經行錯過乜嘢路，做過幾多自以為無可挽回嘅錯事，天父嘅愛同他奇妙嘅恩典，都可以將你生命中所有嘅污穢同陰霾徹底洗滌，變得比新雪更潔白、更純淨。只要你憑着信心敞開心扉去接受一份超越想象嘅全新盼望，內心深處嘅平安同喜樂，就會毫無保留咁降臨你嘅生命。你將會重新開始，被愛充滿，行喺光明之中。